5月30號星期六，港都港人劇場隆重呈現張非凡作品《天上人渣》獨劇演出，只演2場，下晝2點半粵語場，7點半國語場，高雄衛武營國家藝術文化中心演講廳上演。Open Ticket 經已有得買啦，普通票400蚊，藝文贊助票800蚊。即日起到5月12號，早鳥優惠票每張300，融入台灣文藝發展，努力保存香港文化。馬上買飛，感謝支持。知道呢嗱，而家你10個參戰都好犀利啦。你知唔知道佢哋背景嘅咧？即係佢哋係咪都係台灣人？都係嚟現有劇團學生定係知唔知？嗱，本身嗰啲咧，我唔識嘅，因為唔係我啲朋友嚟嘅，係啦。咁但係睇佢哋寄嚟嘅劇本啊，講嘅內容啊，或者因為而家我哋已經選咗8個出嚟㗎啦，選咗8個出嚟，咁我哋亦都會見，即係已經見咗佢㗎啦。咁好似全部都係台灣人嚟嘅，係啦。咁有啲咧就真係初次提升，即係好似真係啱啱寫嘅。但係有啲咧都係有經驗嘅人，咁有啲咧就用個人名義報名，有啲就用劇團嚟報名咁樣咯。好有趣喎！好啦，嗱，咁你哋選咗8個之後啦，咁啊嚟緊會點樣安排演出個情況咧？係嗱，其實我哋喺2月尾3月頭選咗8個啦，咁我哋就會逐個見佢哋啦，咁解釋我哋呢個戲劇節點樣讀劇節係點樣啦。咁如果佢哋同意咧，咁我哋多多少少都要簽一份即係嗰啲大家同意書㗎嘛，係啦，大家保障之後咧，因為我哋搞呢個讀劇節，如果我哋乜嘢都冇俾對方。咁對方為咩要嚟參加咧？係咪先？咁就因為我哋本身講真，因為我而家仲係有限公司嘅階段，我唔可以申請到資助政府嘅補助，係啦。咁變咗乜嘢嘢都係我哋自己出啦。咁我哋咧就會提供，因為好彩就係我喺台北嘅不小心創作社咧，有一個比較細嘅劇場。我哋就當係黑盒劇場啦，好似香港嘅黑盒劇場啦。咁係咪就上次我哋將會去睇你度？OK，係啦，冇錯啦，冇錯啊。咁我哋嘅讀劇節咧，亦都會喺我哋嗰度舉辦。點解咧？因為我哋唔使出邊租場，因為如果我以有限公司出邊租場咧，非常昂貴。明。係啦，咁我哋就喺翻我哋嗰個黑盒嗰度演出啦。咁另外就係我哋會提供5次佢哋免費嘅彩排，亦都喺我哋嗰個黑盒劇場度排啦嚇。咁跟住咧，仲有總彩排，我哋都係免費俾佢哋排，唔使錢。咁變咗佢哋就有一個固定嘅地方都要花費啦。咁另外就係演出方面咧，我哋今年着量會俾翻一個數量嘅資助金佢哋演出，係啦，當然啦，呢個真係比較少嘅，但係真係抱歉啦，因為我嘅能力有限嚇，咁我哋每一隊都會俾翻一個資助金作為支持佢哋或者資助佢哋少少演出嘅費用咯，咁樣咯，咁跟住就安排佢哋喺5月。我哋係5月啦，不過我哋早你少少，就係5月嘅。我哋分開2個禮拜，因為佢有8隊，我哋亦都係每一隊俾佢演2次，2場，係啦。咁變咗我哋將會喺5月嘅14號，嗰個禮拜，星期四14號星期四嗰個禮拜，同埋再跟住嗰個禮拜應該係21號，係咪？21號嗰個禮拜咯，就會一個禮拜4日，跟住係啦，就有2個禮拜。總共8日，就會有佢哋呢8隊嘅演出，每一個演出有2場。OK，就1日2場係嘛？1日2場。我哋要睇啲時間，因為譬如星期4、5咧，因為係一啲返工時間。係另外有啲隊伍本身，因為佢唔係專業劇，即係佢返工咁樣。業餘劇團係啦，咁佢哋都要放工至嚟演得嘅，咁所以我哋都可能4、5咧係一場嘅。咁嗱，我哋而家我哋呢邊買飛咧，因為即係經衛武營啦，咁啊都即係都一個荒蕪嘅一個演出咧，咁我哋都會即係學習跟翻呢度。咁呢度係2個買飛系統嘅，咁最尾我哋就應該用 Open Ticket 嘅，係啦。咁你哋嗰邊買飛係即係如果想睇啦，又點樣咧？
點解咁啱又係嘅？我哋又係喎，係啱晒啱晒啊！OK 係 OK，咁即係之後話應該16場啦，16場嘅場次嘅飛都可以喺嚟緊都會Open Ticket 度發售。係咪？係啊係啊係啊。OK OK，明白明白。不過因為我冇我由上次咧我就冇睇到嗰個演出嘅地方嘅應該。咁你每場嗰個人數大約係一個 range 係大約有冇話幾多咁樣㗎？其實我哋個場咧好細同埋好少嘅啫。即係我諗比起你嗰個衛武營係嘛，嗰個場少好多。我哋因為我哋係啦，我哋自己嗰個場咧，如果真係想啲觀眾坐得舒服啲，即係前後冇咁逼咧，我哋建議咧每一場都係坐20個人左右嘅啫。明白，就係咁。係啊，所以咁OK 嗱，咁所以咧就大家多多留意嗱。咁我哋節目希望都盡快出街，起碼大家知道件咁嘅事先嗱。咁就係5月14同埋5月21嗱呢兩個星期咧，如果你係喺台北或者會經過台北咧，我知而家好多朋友嚟台灣嚇，咁然後即係好多時候都話諗下有啲咩活動啊咁樣，喂你大家諗下，一個係即係香港即係咁資深嘅做開藝術創作艾文咁嚟到台灣即係亦都係希望可以即係喺度播下啲種子咁樣就亦都我哋一齊參與下呢個即係台灣嘅藝術戲劇發展咁樣咁如果又想睇下即係究竟讀劇係點樣嘅咧，或者有個劇場嘅演出咁樣咁又可以咧去艾文嘅嗰個地方嗰度咁咪就亦都應該總會抽到時間嘅，連續8日係咪先？8日16場咁樣咁又可以即係又可以有活動咁參觀一下啦，係咪？咁另外啦，去到5月30號嘅話咧，就你哋呢邊高雄呢邊啦，就呢個衛武營係啦。咁哇，好忙啊！好忙都唔知搞明明已經好忙，仲要搞啲乜嘢？係啦。咁但係即係我相信我同艾文都會覺得呢件事係有意義啦嚇。咁我呢邊就係亦都係一場係廣東話香港嘅演員喺台灣嘅香港演員係非常之難得。咁亦都有認識一啲嘅台灣自己本身嘅演員啦咁樣樣。咁咧嗱，因為我即係最尾揀衛武營咧，就因為都有啲朋友仔介紹啦咁樣樣。咁但係咧 overall 因為我哋個演員啊多啲，個衛武營嘅場地就唔係好似艾文自己地方咧，都真係非常之，即係我哋計落咧，因為我哋最尾只係能夠租到1日係啦，咁所以艾文都好熟噶啦，即係你一定要多場次先會有個收入嘅咁樣。咁由於我哋得嗰一場咧，其實我哋基本上係接近冇可能一定係爭係蝕幾多或者咁樣，咁所以咧希望件事有意義啦，亦都希望大家多多幫忙啦嚇。咁我哋嘅飛裏邊咧，我哋都參照咗一啲呢度嘅朋友嘅建議啊，我哋都會有個叫做藝文資助票啊，即係話咧就會貴少，你願意幫忙嘅貴少少啊。同埋咧就因為我哋而家個即係香港人嘅 network 都係好多喺海外朋友，咁海外朋友點算咧咁樣樣？係啦，嗱我哋都係我覺得用開我厚面皮地咧，就如果大家支持住我哋繼續發展咧，你都可以買呢個藝文支持票。咁我哋經已設計咧，會唔會有一啲係淨係獨家俾海外嘅一啲，譬如類似電子長刊啊，淨係唔會印出嚟嘅，淨係即係叫答謝翻你哋咁，即係咁樣樣嚇。咁啊，希望如果即係海外嘅朋友有心有力嘅話咧，即係都多多支持嚇。因為即係如果能夠繼續做到嘅話咧，咁大家可以諗下，就或者將來可能越嚟越多香港嘅演藝嘅朋友會唔會喺台灣嗰度都有啲演出機會呢？咁大家知道呢樣嘢非常非常之困難。咁我同艾文一南一北嚇，即係都係努力地做呢樣嘢。亦都呢個節目如果真係有可能神奇地會 reach 到一啲本身喺台灣做緊舞台劇演藝嘅朋友，咁亦都可以即係聯絡下我哋，俾啲多啲意見嚇。即係因為即係大家都嚟到呢個唔同嘅地方咁樣，都係非常之困難經營嘅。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嗱，留意住嚇，咁咧就係不小心創作社嘅讀劇節嘅演出會有16場嘅。咁同埋咧就我呢邊就冇劇場啦嚇，呢邊就係我哋crossover 即及余振球老師嘅一個讀劇演出，就係呢個衛武營嘅咁樣咯。好嗱，咁啊大家多多支持啦。嗱，我哋講緊做咗買飛方面啦，咁就最後有冇咩分享咧？即係我就想問下艾文，就話喺你揀選呢8個劇本裏邊咁樣，有冇啲咩即係令你意外驚喜嘅嘢啊？即係或者幾吸引我估唔到寫到啲咁嘅嘢喎，等等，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好嗱，或者我再補充少少啦，真係
因為而家大家都知道香港嘅即係藝術文化嘅狀況係點樣啦。咁我諗好多人都好想繼續保留一啲有香港文化嘅劇場，希望佢可以真係仲留到一啲粵語、廣東話嘅聲音，或者裏邊嘅文化一啲嘢嘅。咁所以如果能夠嚟到台灣，能夠有機會去展示呢樣嘢，尤其是俾台灣人啊，或者一啲世界各地嘅人去睇一睇我哋香港嘅努力，其實我覺得好重要嘅。咁至於今次我哋搞呢個讀劇節咧，可能嚟報名或者嚟演出嘅都係台灣嘅一啲團隊，但係咧，正如我所講啦，因為佢哋都本身係比較新秀，一啲新嘅苗啊。咁如果我哋想呢一個種子能夠傳揚出去咧，其實我哋唔理咩種類嘅種子，我哋都要好好咁樣去栽培。咁希望可以真係給他們一個機會，俾佢哋呈現佢哋嘅東西，等佢哋真係有機會可以延續下去咯。咁我呢個劇場咧有即係我哋選咗，本來我哋係5個，即係選5個嘅啫。但係因為實在太好反應啦，另外咧我哋又收到佢哋啲劇本之後咧，我哋又好難取捨啊，因為有啲我哋真係覺得佢幾好，所以咧我哋最終就揀咗8個出嚟所以而家變咗有8隊。咁咧裏邊咧其實咧真係有科幻㗎啦。有寫實㗎啦，有搞笑㗎啦。另外咧有一個咧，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因為本身個作者咧係跨性別人士嚟嘅，佢係將佢自己自身嘅經歷咧就寫咗落個劇度。佢本身係香港人嚟嘅，係啦。咁佢而家住咗台灣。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都同關於我哋香港有關係啦。咁變咗我哋今次嘅活動其實係港台文化交流啦，真係一個係啦。咁所以喺佢個劇裏邊咧，佢有好多香港嘅感觸。佢有提到關於香港一啲我哋成日都遇到嘅一啲嘢，好想睇喎。咁所以呢個亦都可以去睇下，係啦。咁另外咧，居然仲有一個係英文，全英文，佢哋演出都係用英文嘅，係啊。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估唔到嘅喎，即係佢居然係用英文去寫。另外有個咧就編劇咧係日本人嚟嘅。所以我哋覺得我哋今次真係好多種類咯，即係所以其實你哋真係可以有時間可以嚟睇下，可以嚟選擇，明白係啦。咁同埋你話如果我補充咧，就係記住啦，係5月14號嗰個星期，即係14、15、16、17，同埋21號嗰個星期就係21、22、23、24，就即係星期4至日咁樣嘅。咁到時你哋可以其實我哋嘅飛咧係4月24號，即係好快就有得賣㗎啦，或者係啦。咁變咗咧就係你哋可以去OpenText 嗰度咧睇一睇，因為佢有詳細每一場都有介紹嘅。咁睇下你哋喜歡睇邊個咯。同埋我哋有一個套票嘅優惠，就係你一次過買三張飛，唔同嘅戲又得，或者係相同嘅戲買3張，或者係一次過買5張咧，我哋都有一個優惠俾大家。OK，好嗱，咁咧就真係為大家介紹下一啲好難得噶，即係好多朋友成日都話，台灣玩啲乜嘢，台灣乜嘢嗱，難得即係我同阿艾文咧都努力地嚇，即係其實仲有好多我哋都希望我嚟緊我都會幫手能夠訪問下推廣一下啦嚇，即係一啲同我哋香港有關亦都會長遠上希望可以保留我哋即係香港嘅一啲文化嘅一啲活動咁樣，咁就係艾文嘅不小心創作社啦，咁同埋我呢邊5月30號嘅有個讀劇嘅活動，咁咧亦都大家希望 follow 我哋嘅 social media 啦，咁我呢次咧呢個嘅讀劇活動咧，即係我都會，咁都係一個香港嘅人喺台灣嘅一個活動，咁所以咧我嘅 HACC 高雄咧都會全力去支持嘅 ，OK， 咁所以大家如果收看緊呢個可能 HACC YouTube channel 咧，咁第一
希望大家幫忙訂閱啦，希望幫忙 share 出去啦嚇。即係如果你有朋友，佢就算佢喺咪台灣都好，如果佢係曾經睇過舞台劇有興趣嘅話呢，都將不小心創作社或者將我哋呢啲嘅資料呢，希望你可以 share 俾佢咁樣樣。咁嚟緊即係如果艾文唔介意嘅話呢，係一啲嘅相關嘅宣傳資料呢，即係亦都可以擺喺我哋呢邊 social media 同埋 YouTube channel 去幫手即係推動咁樣樣啦嚇。咁啊當然好啦，當然好，謝謝，多謝。好咁啊嗱，希望各位嘅演員朋友啊，今日即係努力演出，咁亦都希望各位香港朋友呢，就支持我哋呢啲活動啦咁樣。咁咧就希望喺劇場嘅演出度就見到大家咁樣樣。咁啊好多謝，係啦，希望演出順利。好咁啊，今次多謝阿 Kelvin 你訪問我啊，我哋好耐冇見到，好耐冇傾咧。你又咁忙，即係揾一次我過嚟高雄揾你比較容易啲啦。你落嚟台灣揾我就比較難啲。我得閒上嚟高雄揾你傾下偈。OK，或者睇下有咩合作啦。你啊落嚟，我啊上嚟揾你啊。OK，冇錯，會啊！我聽完之後，我即係努力睇下度邊個場去上嚟嚇。即係如果時間容許咧，一定會上嚟睇呢個即係即劇嘅演出。OK， 好咁啊，就我哋一齊努力啦啊！亦都感謝各位網收看。咁啊，下次節目再見。OK， 拜拜。拜拜。5月30號星期六，港都港人劇場隆重呈現張非凡作品《天上人渣》獨劇演出，只演2場。下晝2點半粵語場，7點半國語場。高雄衛武營國家藝術文化中心演講廳上演 ，Open Ticket 經已有得賣啦。普通票400蚊，藝文贊助票800蚊。即日起到5月12號早鳥優惠票每張300，融入台灣文藝發展，努力保存香港文化。馬上買飛，感謝支持。